報警。佢依家咁樣嘅話，爆晒出嚟，你知道會有咩後果㗎？係咪？你知道咩效果？你當初就唔應該同佢一齊，你同得佢發生過呢啲關係，你就必須要承擔呢啲後果。呢啲係你自己攞嚟嘅。我當時都冇諗到佢會咁㗎，當時咩都傾好晒㗎啦，點知佢依家又變成咁。我同你講，靚女，我真係冇面見人啊！出軌都有分好多種嘅，你係一時上腦先會出軌啊，或者你老公會原諒你，或者你老公係會同你離婚，但你係唔係你都要搏㗎啦？好過要佢同你老公講啊，係唔係都已經發生咗呢件事，係冇辦法改變，你明唔明啊？係包唔住㗎。喂，佢錄咗去，我睇啊，全部都要俾人 cut 晒落去。今日真係好黑嚇，今日真係好黑嚇。連咪嘅打個獎連咪啊！呢個朋友仔講乜嘢？我睇下連唔連得到佢嚇。喂，你好。呢個朋友仔咧，人哋都已經講咗啦，你咧只能夠，如果你話你唔受佢威脅嘅，只能夠係報拇指叔叔。你講嘅我知道，但係咧有冇更好嘅辦法？我唔想俾我老公知道。冇其他好嘅辦法嘅，姐姐你諗下。下邊呢個明連咪嗰個係邊個嚟㗎？冇呢個辦法嘅，姐姐你自己去諗下先，你自己去諗你自己吓。咁佢而家做到咁變態嘅行為，都叫你走出嚟啦。我要打電話嘅，做呢卡嘢嘅時候都可以打電話嘅。咁佢嘅目的係乜嘢咧？佢咁樣要挾你嘅目的係為乜嘢咧？你好啊，黃玉。你好。係，你有咩好見解啊，黃玉？所以聽我聽你嗰度伏聲啊！如果你唔收風扇嘅咧，我要放你落去嘅喎。呢度冇啦。你有咩見解咧？我睇俾啲意見嘅嗰隻上面嘅個匿名嘅姐姐啊。咁你有咩意見咧？咁咧，我建議呢，依家目前嚟講咧，我估計嘅時咧，佢暫時可能未敢去同你老公講。你首先嘅時，你帶翻佢先。你如果嘅時咧係咁之招，你而家首先你就擺明居馬講嘅時咧，要同佢哋一刀兩斷。咁嘅時咧，你如果嘅時咧，佢一個係態度強硬嘅時咧，話係要講你老公知，將嗰啲聲嘅時咧全部俾你老公。咁你1、2、3就同你老公講，就報警。你擺明講佢聽，你一係咁之招，到時候咧你就要入去踩車。咁我哋就嚟準備離婚，預變魚死網破。你嘅時你帶翻佢，我估計嘅時你佢應該嘅時你唔會咁同你老公講。嗱，好似呢個梁玉呢個黃玉話齋咧，佢可能咧都會有避忌嘅喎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佢會直接發俾你嘅老公咧，等你同你老公離婚嘅。佢肯定有所避忌嘅。你而家係咪有所有嘅嗰個通話記錄啊？你留翻同佢嘅通話記錄，全部截好晒圖佢，放好晒佢。係啊，你依家嘅時你執好證據，你嘅時你同佢攤牌講，嘅時你就係一刀兩斷，態度堅決。你放好晒佢，你話俾佢知，我唔想再同你有糾葛啦，我唔想再同你有關係啦。因為今次嘅時你搞大我啲家庭，到時候呢我就預變嘅時你魚死網破，我嘅時就預變老公冇要我，嘅時你就要入去踩車，我相信佢都要考慮到嘅時佢以後嘅。我覺得都好認同呢個黃玉嘅做法㗎。係，所以講嘅時有時好難連線嘅時呢，我好似崇班嘅時呢，啲姐姐嘅時我都相信有懟佢哋嘅，嘅時呢又連唔到，所以我今晚嘅時你覺得嘅時你可以帶翻佢，你就攤牌同佢講，反正嘅時你係一刀兩斷，嘅時呢到時候佢哋再冇有任何加骨，你如果嘅時你一係同我老公講。到時候你就由踩車你講，你攤下牌講佢聽，我就預備離婚，咁嘅時你應該有得交代。你哋講嘅我都有聽到嘅，咁樣嘅話佢都好可憐嘅喎。你諗下，佢36歲都未結婚，佢點可憐啊，姐姐？咁你又可憐佢嘅啫，你就長期嘅時你同佢嘅時你藕斷絲連咯。咁嘅時咧，到時候你就始終嘅時咧係成問題。再有一啲問題，你可以唔可以嘅時你走去第二度嘅時你做冇喺嗰度做得唔得？講到尾，我亦都唔想傷害佢。咁就冇辦法喎，救你唔到喎。咁你到底想點㗎？就係想佢冇逼得我咁犀利咯。咁人哋有辦法話咗俾你知，你講嚟講去，你話唔想呢個男嘅逼得你咁犀利，咁你其實你想點嘅姐姐？咁救你唔到喎。吓？我講下，你咁樣嘅，你即係咩心態啊？佢依家都變態變到。佢依家都變態，你可以幽默嘢啊！你而家仲冇想嘅時，你逼咁人，佢而家逼到你都冇路行嘅啦，你仲嘅時，你留翻面俾佢啊！你係人嘛㗎，你㗎？咁我做唔出啊嘛！做唔出就冇辦法啦，咁你我又唔想咁樣傷害佢。呢個幽夢你講下。我想問個姐姐係咪用咗人哋使咗人哋嘅錢啊？
多少都有啲嘅，多又唔係多。如果唔係多嘅時咧，一唔係幾多嘅時咧，我咪一筆俾先佢咯。應該係你攞唔少錢先，人哋先你咁樣㗎。加加埋埋大概呢度我哋身邊大把啲人係咁㗎啦。咁你就遲早嘅時咧，你都係離婚收場㗎啦。紙包唔住火啊！我又唔想離婚啦。兩邊都想係咪？又想我唔想離婚，但係咧我又唔想傷害佢。咁救你唔到咯。如果係偷偷係咁樣嘅話，我又唔想幫佢生仔。你冇得救啦！小遠，連上嚟做乜鬼嘅姐姐？如果係咁，你放我落去啦。我就唔知，我所以先揾你。我哋出辦法真係我唔知點算啊唔係啊，我以為你啊，姐姐嚇，我以為你連上嚟咧，你係知錯嘅。啊，你覺得你自己有問題嘅，你想改噶啦，你想翻返去回歸家庭。你而家唔係嘅，你連上嚟咧，你個心大心細嘅，又驚嗰樣又驚呢樣嘅。啊，你講下呢個等待。你好，我想問下你啊，你上嚟係解決問題嘅咩？係啊，我依家唔知嗰個姐姐點算。聽到。你解決問題啊？真係你覺得你好糾結咩？你係糾結驚人哋問翻你攞錢啫嘛？應該都係講人哋攞翻啲錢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係任何一個人，人哋已經同你講到咁明白嘅嘢啦，你突然間嚟一個好似你覺得你自己係聖母咁樣嘅，你仲要擔心人哋，覺得人哋可憐，邊一不可憐傷害咧？佢啊！你嘥嬌氣咧，人哋都你唔想傷害，錄咗呢個視你頻啦，傷害緊你老公啦，都已仲講人經。哋傷害佢喎。你都已經傷害緊你老公啦，你仲覺得你唔傷害？你真以為你自己聖母啊？咁又你冇將自己講嘅，咁佢仲買咗新皮記嗰啲黃金俾我。咁你依家就覺得係你又想同人埋一齊，又想要佢嘅錢，但係你就唔想同佢生細路仔，又唔想俾你老公知。咁我想問下咯，呢啲嘢要唔要還俾佢啊？梗係要噶。梗係要還啦。咁你又唔使做想嬲人哋生仔，又唔想俾你老我公知，又都話佢唔係唔唔想離婚。捨得，佢係驚人哋問翻佢攞錢咯。依家就係，但係佢以後咧又諗住，如果佢唔同呢個男人咧，以後又冇人買嘢俾佢噶咯，又冇錢噶咯。咁佢一咪15、16咯。佢唯一個嘢，你一直話諗嘅嘢就係諗住大家幫你出個主意，點樣先可以同呢個男人行埋一齊，又點樣先可以瞞住你老公，冇啊，姐姐。又點如果樣先可以唔同佢生細路仔係冇嘅，呢個嘢係冇嘅，你諗都唔使諗。你咁樣三觀唔正嘅喎，姐姐。如果你講咁樣嘅心態，喂，我聽到啊，點解叫三觀唔正啫？咁你係咪三觀唔正啊？你而家你到底係點樣啊？你徘徊喺兩個男人之間，你講下講下，講到你自己好似好知錯咁，好後悔咁樣。你而家講下講下咧，原來咧咁多嘢後邊冇講嘅。都唔知醜啊！我真係唔想傷害佢噶，佢都幾可憐嘅，睇下。你已經係使到人哋唔少錢，而家人哋要你俾翻啲錢，人哋你唔捨得俾翻啲錢，所以一個真嘅。咁嗰啲其實嗰男人係咪？其實嗰男人係咪同你咁樣講嗰樣嘢啊？即係一係你就同我生個仔，因為你已經使咗咁多錢啦；一唔係咧，你嘔翻嗰筆錢俾我，係咪咁樣同你講過？佢又冇講過呢啲問題，佢就講咩啊幫佢生個仔。即係就要求你同佢生個仔。係，咁我就問你，你依家係最終你老實啲、坦白一啲講，你想點？咁我仲有想問一句，咁我使佢嗰啲錢嘅話，咁我唔還，我要唔要去踩衣車噶？要。吓？你抗妻醫先將啲錢還翻俾人哋啦。咁你驚唔驚？我而家問你一句話啫，姐姐，你驚唔驚你老公知？驚噶。我諗咧呢個36歲嘅男嘅咧，亦都冇你想象中咁變態嘅，你肯定係逼到人哋。